嚟上海玩呢，除咗去市中心啊，去下周邊嘅旅遊景點，或者嗰啲水鄉古鎮遊玩之外，有陣時民居都會揾到好多好嘢食㗎。因為當地人就喺佢哋自己屋企附近嗰度食飯，喂，人哋都有要求㗎嘛。我朋友今日就帶咗我去佢居住嘅地方嗰度睇下，呢一度呢，就叫做嘉定。同好多人一樣，有小朋友嘅家庭呢，都會想要一啲面積比較大嘅住宅空間嘅。咁但係呢，位於市中心內環區裏面嗰啲房地產呢，屋企啊賣嗰啲樓呢，真係好貴啊！就算有錢呢，其實都唔係好想住太近市中心嘅地方咯，因為成日塞車啦，又嘈吵啦，地方又比較狹窄咁樣啦。咁同好多大城市呢，其實都一模一樣噶啦，就係好多上海人呢，都搬咗去一啲比較遠啲嘅地區嗰度居住嘅，而且呢，好多地方呢已經係有地鐵站可以去到噶啦，咁所以嘉定區呢都有地鐵可以到啦，算係非常方便。今日呢，我朋友就帶咗我入嚟呢一度呢，就同我食個晏，做下按摩，哇，好好咁感受一下平時上海嘅家庭主婦啊係做啲乜嘅呢？喺國內食嘢呢，雖然真係可以話係唔使俾小費㗎，不過呢，餐廳有陣時就會收取一啲例如茶錢啊、紙巾錢啊、餐具費啊呢一啲立雜咁嘅費用。咁我諗呢，呢一啲就係收取額外費用嘅模式啦。而今日呢，朋友就想帶我試下食下紅湯小籠包，即係唔係清湯湯汁，係紅湯。我問咗好多次係咩嚟啊，佢就紅湯啊紅湯啊咁樣同我講，其實原來係豉油底嘅湯。呢個白雞呢，佢俾咗雞胸嗰一 part 俾我哋，有朋友而家喺度皺眉頭，好好食啊！就算係胸肉都，好清香嘅雞肉味，有啲黃油雞嗰啲味道，呢啲肉係甜噶，葱油都做得好好味啊！喺上海呢度本來話啊，日日咁樣食法唔得掂啊，想食少啲啊，結果又係停唔到口，好難受啊咁樣，好折磨啊！佢倒呢啲醋啊，跟住佢而家問人攞緊一啲叫玫瑰醋啊，可能特別啲㗎。而家佢都整咗一杯仔黃酒俾我嘆下，幾多年話？哦，八是這樣，即係8年陳啊。同志們，我們來更新一下，在我們上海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懂了嗎？啊，不同哦。對，這個是8 ，OK。哦，我對我的話，這個是7。這個是7。喝的玫瑰醋咪節醋咯，咁嘅色嘅。佢話解膩喎，跟住俾個杯仔，原來係飲嘅喎，佢哋。哦，即係太果汁。玫瑰醋。好似啲草莓汁咁，唔係節醋。哇！呢個樣都掂喎。它就是紅湯的。紅湯小籠包，紅湯嘅意思呢，即係佢個湯呢係比較深色嘅，好似一啲醬油咁嘅意思，即係紅燒嗰個紅啊。呢個小燈籠嘅形狀都好掂當啊！哇！好香醬油嘅味道啊！肯定是比南翔的好吃啦。不要再提南翔啦！哇，正啊！咁有個醬油味呢，佢嗰啲鮮豬肉味當然就冇咁突出啦，但係反而就有佢嘅即係嗰種湯底嘅醬油湯底味。啜完都仲有咁多滴出嚟，皮又薄，肉餡又靚。呢啲小區小店呢，我就最中意噶啦。以前就要路邊攤啊、街邊檔啊，有個婆婆喺度整。而家唔使啦，而家就算喺呢啲好新穎嘅店呢，都食得到好食嘅手工小籠包，太好啦！
黃魚餛飩也是上海的特色哦。黃魚雲吞，哇，好大2條魚。上海人自己家裡燒的話，會放小雲吞，就不太會放這個肉。好香嗰啲白胡椒味啊！嗰、個湯底啊，乳白色，唔知係咪係攞啲魚熬到咁樣啊？粉皮啊，呢、個係。原來好清淡㗎，好滑嘅魚湯啊！淨係落咗鹽嘅咋，呢間冇味精啊，幾好啊！呢個黃魚雲吞砂鍋咁嘅嘢呢，裡面嘅雲吞肉都係魚肉嚟㗎。現場呢，就呢度個店裏面嗰啲員工或者師傅即做即包即食。哇！鮮甜到死啊！好甜啊！佢喺度秒我啊！佢話心諗你傻嘅咩？日日都食㗎我咁啊！大鄉里啊，完全當我係呢一刻我唔介意咯 ，OK。我話其實呢杯嘢都可以省卻啦。本來咧佢就話幫我解解膩啦，有杯玫瑰紅醋，但係啲食物一啲都唔肥膩㗎 ，OK 㗎，味道又剛好，食唔到味精味啦，鮮嫩滑甜，好食。人生咁樣啊，好快樂㗎。簡單嘅食物，同好朋友一齊食飯，就算佢而家秒我都係咁話啦。哦，呢啲其實係放喺面嗰啲淋上去嗰啲素菜嘅材料嚟嘅。咁佢哋呢種食法又係用啲甜甜地嘅醬油去炒過咯。蘇州跟上海都是這樣的味道，對吧？醬油甜甜的，叫濃油赤醬。即係其實你話呢，加拿大我哋啲廚房嗰啲師傅識唔識整啲咁嘅，即係呢啲咁樣嘅菜式呢？其實技巧應該係簡單。不過我諗就係勝在呢一度嘅食材係完全係新鮮啦，就地取材啦。等我去加拿大嘅時候，我來做。我來做啊，哦哦。還有上海雲吞，我來包。哦，係啊。你們有口福了。係。我的觀眾朋友也要來了。好的，我做多點。好。抽獎，好吧？抽獎。大家抽到大獎就佢會煮，佢嚟加拿大煮飯俾我哋食。大家多多關注我們的果皮，好不好？我冇叫佢講嘅呢句嘢，佢當我豬咁餵啊！依家你睇下，又有一籠白湯小籠包。呢個呢個湯我頭先飲咗少少啦，比起剛才嘅呢就味道冇咁濃，突顯咗佢個豬肉嗰個清甜，個皮都一樣好食嘅。那你覺得和來來小籠底區別在哪裡？佢突然間考我啊，問我啊，同尋日啊來來啊小籠包有咩分別啊？好彩答得出咋。咁我話來來嗰個肉呢，就仲要更鮮甜，咁佢都話都同意嘅咁樣。咁皮嗰方面呢，就差唔多，但係價格有區別嗎？區別很大。很大，對啊。如果去來來嗰啲即係名店啦嚇，而家天花板店嗰度食，同埋嚟呢啲地方食，咁嚟呢啲地方其實已經好好喎，我覺得就唔需要話去到來來咁樣咯，試一次都 OK 嘅。其實我哋嘅行程呢係食完飯之後就去按摩，我話食到咁唔得啦，一按就咇翻啲小籠包喺個口度出翻嚟啦。好，食下呢個黃魚，太好食啦！唉，點算？按完啦，好舒服啊！服務好好㗎。又冇小費，唔問你攞，咁啊，即係
幾多錢就幾多錢，明碼實價咁咯。即係咧咁多日喺上海消費啦，就1蚊 tips 都冇俾過。呢度嗰個消費文化就真係唔強烈啦，一啲都唔強烈啦。就算食飯，譬如嚟呢度按摩咁樣都冇喎，冇問人攞小費嘅喎。但我都記得以前喺深圳，即係去嗰啲按摩中心咧，佢哋都會譬如按200、300蚊咁1-2小時，或者玩幾粒鐘咁咧，佢都會問你攞50蚊小費。呢個係好多年前啦嚇，而家我唔知啦。咁啊，所以去香港嗰陣時又感受一下咯。而家我哋喺一個嘉定市某一個路啊，嘉定區嗱，呢一所咧就係呢一位小姐個仔嘅學校。我哋咧要早1個鐘咧就嚟停車咧就接仔放學嘅。咁啊，小朋友一陣間放學咧就會見到我專程喺加拿大嚟接佢放學嘅姐姐嚇，唔好叫阿姨，叫姐姐 OK。咁但係咧佢對面咧就有個夜市喎，咁我哋而家去睇下，因為未天黑啊嘛，咁冇人啊嘛，咁梗係去睇下先啦而家。嚟呢啲地方食嘢要好小心㗎，會肚屙。本地人都唔係好敢食㗎，係啊，唔得㗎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到菜市場嗰度行咗一圈。其實我去到邊度呢，都好中意睇當地嘅街市啊，即係真係民居嗰啲街市啊。買餸嘅地方啊，咁一定都會有揾到好食噶嘛。咁啊，啲家庭主婦呢，都會嚟呢度買餸，返屋企煮飯食嘅。人哋都係咁樣生活嘅。哇！啲物價好低好低啊，真係講緊，即係譬如10幾蚊人民幣有2打雞蛋啊，啲肉啊、魚啊、菜啊，全部都好平，即係幾蚊㗎咋。一直到手的，不是買糖的呀。呢個都係同學嘅媽咪。哦，同學媽咪你好。3、4班，3、4班的家長可以來。來了吧？同埋我呀，我4、4班的家長請注意。Hi Colin。做咩嘢啊你？你怕醜啊？等緊人啊！怕醜啊！怕醜。We're gonna have dinner tonight. Dinner. 3、2班的家長請注意。等一下啦，先去 dinner。 Let's shake hand. Shake hand. Say hi. But yeah, say hi. Shake hand. 唉，係咁嘅，因為呢朋友就想我多啲同佢個仔講下英文，練習一下。咁但係小朋友好鬼怕醜咯。而家普遍呢年輕一輩嘅英文程度呢都非常之好㗎。你話睇返以前我嚟做嘢嗰個年代嚟到上海有啲優勢喎，因為識講下英文啊咁。而家嘥氣啊！咁我見放學嘅時間呢咁大陣仗喎，全部家長都要嚟接小朋友放學喎，我咪問點解咯？唔可以自己返屋企嘅咩？咁大個仔咯喎，咁朋友呢就解釋原來唔得㗎。咁學校呢就因為安全着想呢，就要家長接送一啲小朋友返學放學，唔會俾佢哋獨自喺條街嗰度呢行返屋企或者行嚟返學咁樣嘅。接咗小朋友放學，咁我又去咗朋友嘅屋企嗰度坐咗一陣，傾下偈，又同阿仔玩下咁樣啦。咁啊夜晚黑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一個好大嘅商場嗰度呢，就食晚飯啦。哇！成個商場好大啊！咁呢，佢話呢一個商場係最近起嘅，應該係上海市或者周邊呢都算數一數二大啦。面積嚟講，幾層樓全部都係食嘢啊，好勁啊！南京大排檔。哇！哇！等咗1個鐘啊，先至入到嚟啊！而家咧就可以揀菜食嘢啦。骨頭蒸帶魚，好吧，招骨頭蒸帶魚，然後攝入到我們的不會不怕，放到國外去的。
而家有好多呢規模都有翻上下嘅餐廳呢嘅樓面就係、哇！一入嚟就好似街市咁，有水缸啦、菜譜啦，跟住呢有好多唔同嘅電視話俾你聽啲菜式呢係點做嘅，跟住有埋動感咁樣俾你睇埋點樣做，淋啲油上去啊！哇，好鬼靚！你話點樣唔食慾大增呢？係咪？呢個肉餅好好食啊！有呢個酒香，有酒香喺裏面，酒香，個咩酒呢？唔知黃酒啊，黃酒啊，醃咗啲肉，好嫩滑，但係又好實淨，但係又好滑嘅口感，薄薄一片。咁佢嗰個汁呢，個魚汁係甜㗎，又係啦，啲寧波蘇杭菜式就係甜嘅醬油啦，但係非常之惹味。咁呢個魚呢，就稱唔上係好似黃魚咁嫩滑啦，不過呢，就好味有鮮味啊！你知道我都中意食啲腥腥臭臭，我都唔介意嘅。呢一啲海螺咧、淡水螺咧，即係好似啲螺絲粉嗰啲螺啊，就係呢只啦。咁佢呢一隻咧就比較乾淨，因為喺個湖定係河度撈嘅，就唔係喺水渠嗰度啦。咁啊，但係就有一陣嗰隻好令人抗拒唔到嘅腥臭味。係咪腥臭咧？腥啦，又唔係屬於臭嘅。我好鬼中意食㗎。以前啊食好辣㗎，不過而家即係腸胃比較敏感咧，叫佢減辣。佢呢個汁都幾惹味，即係最過癮咧就係啜個螺肉出嚟，飲杯啤酒咁樣，正。呢個就係即係沙蟲咯。海腸，沙蟲是小小的哦，呢個就係海腸。啊，它是什麼東西？是一條蟲嗎？也是一種海生物。哦，海生物。你知道那個是什麼嗎？不知道。海葵。哦，海葵啊！哦，海葵都食得㗎，原來。係。我一直很想試試看海葵，可是很多人跟我說太腥了。哎呀，咩事啊？呢個飯，呢個海腸飯。很好味。好好味啊！我們在山東吃到的那個海腸飯，它是做成濕的，但是呢，海腸沒有這麼脆，這裡的海腸好脆，脆脆的。等我嚟介紹獎小朋友上鏡嘅，其實佢身體語言係話俾大家聽，好好食。嗱，你睇下佢食到。剛才看的海腸那麼大一條，炒了之後就變小了。但這個飯真的要比山東的好吃多了。腥腥地、煙煙韌韌嗬，又係有一種抗拒唔到嘅腥味啊！有啲似沙蟲，不過好食過沙蟲好多，因為佢個質地咧好煙韌啊，真係好似一條橡筋嘅鵝腸咁樣，煙煙韌韌、甜甜嘅，好甜啊！呢個肉，呢個生物，唔知佢咩嚟。個炒飯都好好食啊！非常幼細嘅，我諗係絲苗米啦，佢用咗，哇，好好食啊！呢個飯點解咧？佢用咗少少河蝦去一齊整啊！呢個飯做得特別好食，我諗唔識形容佢點解會炒得咁香，好腍㗎佢。你問佢我有冇口感咧，其實就冇乜嘅，但係又好好食咯。講唔出啦，其實你唔好睇佢顏色咁深啊，味道唔鹹㗎，少少甜咁樣咯，甜醬油整成嘅一個海腸飯。
我覺得呢，嚟到國內揾食呢，一定要有當地人去指點迷津先至得啊！咁樣嘅話呢，中伏嘅機會真係會細好多咯，反而仲會食到一啲好有特色嘅菜式添啊！今餐呢，大人同小朋友都食得好開心，非常感激呢一位上海嘅朋友帶我周圍去食啊！